Hello，又係我Micky 幸福家庭。咁今日咧最主要咧同大家講下關於自閉症。究竟自閉症係先天嘅定係後天嘅咧？有好多家長咧其實咧都會有呢啲嘅問號嘅喎。究竟點解我嘅小朋友會有自閉症啊？究竟係咪因為俾咗阿嫲阿爺去帶，所以就變成咁啊？又或者係老一輩帶嘅時候少説話？成日乜都俾佢，所以變成咁啊！咁其實咧，今日咧就喺呢度開估。今日自閉症嘅小朋友咧，最主要咧佢咧佔咗兩種嘅，一就係關於佢先天性嘅，第二就係後天。咁後天咧其實咧就容易解決一啲喎。如果佢經歷嘅事件唔係話太嚴重嘅話，咁因為後天嘅自閉症咧，有好多時候都係因為佢經歷咗一啲嘅創傷後遺症，而導致佢封閉咗佢自己嘅內心世界，令到佢唔想接觸人啦，唔想再開口講嘢啦。可能會有一日佢遇到一個同佢啱 key 嘅社工啦、老師啦，又或者屋企人啦，對於佢嚟講，佢就會開始展開佢重新一次嘅説話啦。咁但係咁先天咧，咁先天係咪就係冇得救呢？咁其實先天咧都分好多種嘅，因為自閉症咧佢係冇呢個藥可以去食，令到佢咧可以即係完全康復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民間上都會有一啲嘅説法，就話例如我哋出世嘅時候好細個就同佢打幹細胞，幾多歲嘅時候幾年一年打一支，幾年打一支，哇好貴嘅喎，10萬喎20萬喎，可能會對佢嚟講有幫助。咁當然有部分咧，我見過有啲家庭咧係有明顯嘅進步嘅，咁有啲嘅小朋友都係發展有轉變嘅。咁你話，因為我唔係醫生啦，咁所以你話我可唔可以去判斷，因為呢一支嘅幹細胞去令到你哋嘅小朋友真係有幫助咧？咁當然你哋要問翻呢個專業嘅人士，例如醫生。咁喺呢一度咧，今日咧我想講嘅反而係，當你冇任何嘅藥物可以醫治嘅情況下，我哋應該點樣做？當我遇到自閉症嘅小朋友，我哋應該點樣做？同埋，如果你而家嘅小朋友只係嬰兒嘅階段，我哋應該點樣去預防？點樣去預防？咁的確好多時候咧，有好多嘅家長，例如佢如果唔係做特教老師，佢可能係真係冇辦法去預防呢一樣嘢嘅，因為點解？有好多小朋友可能喺細個嘅時候都好臭嘅。甚至乎有好多嘅 BB 咧，其實喺6個月、7個月、8個月嘅時候就開始模仿講嘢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喺邊個階段發現問題咧？我接大部分嘅 case 同埋個案咧，都係喺2歲到2歲半嘅之間咧，佢哋覺得，嘿，點解我個小朋友明明識叫爸爸媽媽，識講嘢噶咯喎，但係點解佢突然之間喺2歲半呢個階段，或者係就嚟挨近3歲都唔識得講嘢，又唔識嗌爸爸媽媽呢？又或者甚至乎佢哋等咗好耐，佢哋仍然 BB， 你哋嘅小朋友仍然係咿咿啊啊咿咿啊啊啊到去2歲嘅階段嘅期間，都冇任何嘅詞彙量，咁你哋就要注意啦。佢有機會係2樣嘢，一就係語言發展遲緩啦，二就係自閉症嘅傾向。當然因為我唔係醫生，咁我唔能夠去評估佢一定係。咁大多數咧，我都會點樣去作出一個評語俾家長咧？我哋會先見一見，咁我哋會建議家長喺屋企都可以由細個開始同佢做3樣嘢。第一啦，睇下佢對人嘅一個對望啊，譬如其實正常小朋友咧，嬰兒嘅階段咧，好似我仔咁樣啦。當然我而家都唔能夠話佢係定唔係嘅，咁有好多小朋友都係㗎，但我哋唔可以忽略咯，我哋有呢個警惕性咯，一定要警惕性，一定要知道原來我哋如果早去發現，無論佢遲緩又好乜都好，你有呢一個 common sense， 你有呢一個警覺嘅話咧，我哋原來真係可以令到我哋小朋友，或者佢冇事嘅話，咪聰明啲咯，早啲學咯。又或者如果係真係有遲緩嘅，我哋可以避免佢太過於遲其他小朋友太長時間。咁所以其實我哋第一啱啱講到啦，
留意下佢同人與人之間嗰個 eyes contact， 佢嗰個 eyes contact 夠唔夠啦？第二樣嘢就係佢有冇一種好有意向想説話、想講嘢嘅意欲。例如好似有啲嘅嬰兒啦，或者我接過一啲嘅唔同嘅 case 咧，佢就會因為聽到某啲聲音，佢會模仿。例如 BB 喺6個月之後，其實佢都會有少少間中嘅模仿嘅聲音。例如 BB、噗噗、媽媽、爸爸、姨姨或者成日湊佢嘅人，佢都會有嘅。不過可能唔會經常，可能間中1次或者係半次。但呢個都係可以去讓我哋去察覺一下，究竟你嘅小朋友有冇 eyes contact？ 第一，第二，有冇想模仿語言嘅能力？第三，喺小朋友5、6個月嘅時候，其實佢發展第一個階段咧，除咗你話佢想咩擔抬頭啊，跟住然之後趴啊，跟住坐啊、爬啊咁樣呢啲之外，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佢嘅手握能力。有多時候我哋擺一樣嘢喺小朋友前邊，佢有冇呢個動作，同埋佢嘅手嘅力度得唔得？第一，因為好多自閉症嘅小朋友咧，都會伴隨住語言發展遲緩啦，佢嘅語言會慢啦，甚至乎有啲自閉症嘅小朋友可能係冇語言嘅。第二樣嘢就係，亦都會有好多都會有乜嘢啊？發展遲緩。就係佢身體上面嘅發展，例如我哋啱啱講佢嘅手眼協調啦，所以其實好多嘅家長千祈唔好話你細個，你 BB 細個嘅時候咧，就成日叫佢唔好食手啊，或者攞喺手嘅時候，佢第一時間擺落個嘴度，你就同佢講：哎呀，唔好食啦，唔好食啦。其實係唔啱嘅呢個行為。當然你唔會叫佢食釘啦，你唔會叫佢食石頭啦，你唔會叫佢食塵啦，係咪？咁呢樣嘢你確保佢係有一定嘅乾淨嘅程度啦，但係唔需要話100% 下下都要消毒過咁樣，呢啲就唔需要嘅。咁所以其實佢基本乾淨就 OK 啦。佢擺入嘴，其實佢係透過第一啦手眼協調去到嘴巴，都係一個唔容易嘅動作。佢要通過腦部嘅神經，跟住手眼協調，要協調到你先可以做到呢個動作。第二，佢通過嘴巴去開始去對外界嘅一啲觸覺啦，同埋佢嘅好奇，都係通過手、眼、嘴而去做嘅。所以我哋千祈唔好截止佢同埋 cut 咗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小朋友點解蠢？其實有機會係因為我哋自己媽媽或者家長實在太無知啦。有時候我自己，如果喺我自己係作為媽媽，我如果唔知咁多嘢嘅情況，但係其實我都係一個好無知嘅人，因為唔怪得大家㗎。因為其實每個家長都希望小朋友係乾淨健康，因為乾淨先會健康，污糟自然就唔健康會生病。咁所以其實講到呢一度，總結翻啦，我哋自閉症嘅小朋友，其實我哋前期可以睇到嘅喺佢嬰兒階段6、7個月已經開始可以睇到啦。例如我細細個，我個仔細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就開始攞好多唔同嘅嘢喺佢面前去追視。點解咧？其實我知道佢係未睇得清嘅，因為佢嘅個發育嗰個視力發展係1個月1個月咁樣清晰噶嘛。咁但係我希望 check 下佢對耳仔，第一啦，我最緊張耳仔啦，驚有時醫生會 check 錯啊嘛。咁耳仔啦喺旁邊，跟住再搖到呢邊，佢會唔會擰咧？第二喺佢眼睛，突然之間發嚟發去會唔會眨眼咧？會唔會有觸覺個敏鋭度咧？呢個我都會 check 佢。到佢3個月嘅時候，抬頭啊，所有嘅嘢我都捉得好緊。如果假設，我好驚，如果假設佢真係有遲緩嘅話，我會及時知道。咁而家我仔已經係5個月啦，啱啱5個月。咁喺5個月嘅期間咧，佢暫時而家都過關咗抬頭啦、眼睛 eyes contact 啦，我哋啱啱講 eyes contact 啦，跟住捉嘢啦，佢已經可以捉起一架車仔，跟住捉起一個搖搖鈴，跟住自己又捉住喺度玩啦，自己捉住佢個奶樽可以自己喺度食啦。咁同時間佢亦都可以係抬頭啦，可以趴啦，想爬添。咁所以我就會不斷去 check 住。咁所以鏡頭前面嘅你哋，我哋都唔需要話太焦慮嘅。咁但係我哋而家講緊就係話，究竟自閉症先天同後天有冇得醫呢？今日呢條片最後嘅答案話俾你哋聽，先天
係冇得醫嘅，係要靠後天嘅干預。我哋成日叫干預係咩呢？越早干預、及時干預係越會有好大嘅進步。例如咩進步啊？由重度到中度，中度到輕度，輕度到融合生。所以呢一個就係佢慢慢不停嘅進步。但係你話可唔可以食咗就即刻我冇自閉症啦？咁就唔會嘅。咁但係後天呢，就可以透過，都唔係靠藥物㗎。其實後天咧都係靠人與人之間嘅陪伴啦、關係啦、關心啦，而令到佢重新打開我哋嘅心，然後打開佢嘅心之後，融入我哋嘅世界。佢肯俾我哋融入去，佢亦都會融入我哋，咁佢就會慢慢邁向更好嘅路上。咁佢就會慢慢去康復佢後天嘅自閉症嘅狀態。咁我哋都要了解啦，究竟經歷咗乜嘢先會咁樣呢？咁所以今日呢條視頻解答唔答到大家嘅問題，咁希望大家可以關注我嘅 Micky 幸福家庭呢個頻道啦。我哋會講多啲更加專業同埋實際嘅個案俾大家嘅。下一期我哋都會圍繞住講多啲自閉症啦，因為最近有家長話想聽自閉症，咁我哋都會去睇翻你哋究竟想聽啲乜嘢，咁我就會講多啲我實操嘅工作嘅經驗嘅。咁今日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多謝大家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出去，然之後如果未按訂閱嘅，記得幫我按訂閱啊，拜拜。